歡迎大家翻嚟趣味視頻。我喺度先同大家講下啲機票。之前咧我講話我翻越南咧買韓國機係一個 stop 咧就650蚊，但係好多人問我點解買到咁平，我就喺呢個 Google 呢度 Google 飛嗰度買嘅。喺2026年3月30日開始重啟直飛由西雅圖嘅航線飛到去香港嘅。咁喺呢一度咧，我就試睇下喺5月4號去到5月26號，國泰航空公司個機票價錢係645蚊，又比起呢個韓國機係貴咗10零蚊啫。國泰航空咧就係啱啱喺西雅圖有呢個航空公司啊。如果大家中意坐呢個國泰航空，裏邊啲人講廣東話，咁大家就買呢一個國泰航空。暫時嚟講個價錢咧都唔算好貴嘅。喺呢一個6月7月我近日去睇，佢都係最貴咧都唔超過1500蚊。咁我曾經睇過喺6月至7月翻嚟啊，都係1100幾至1200嘅啫。咁如果計起上嚟咧，就係國泰航空去到香港轉機，由西雅圖去到香港轉機嗰程咧就要等5個幾鐘，即係就嚟6個鐘。但係翻嚟嗰程咧就係等2個鐘頭45分鐘。咁喺呢一個6月4號至7月咧，我入去睇咧，佢最貴就係1150幾蚊。咁其餘喺7月8月嗰個 high season 嚟講，佢頂多都係1400幾。所以啊，呢個國泰航空都好抵去噶。但係我就不嬲我去開係韓國多，咁有機會我都會試下呢個國泰。國泰我已經坐過2次噶啦。咁如果係喺呢一度坐呢，之前係要轉過去三藩市，再轉去香港嘅。咁但係今期呢，佢由西雅圖可以直接轉過去香港。之前我坐過2次啊，我都喺金乃迪機場，即係紐約嗰邊坐。咁我就坐國泰航空公司啦。咁收尾轉個西雅圖呢度呢，我都係坐韓國機多嘅。咁如果大家有準備下一轉去越南呢，可以睇下呢個 app 嚟睇下啲機票，因為有好多個朋友問我點解會買到咁平。我哋買機票預先2-3個月買呢，多數個價錢係比較平啲㗎。嗱，我喺度介紹大家睇呢一個網嚟買機票呢，我係冇利益收穫嘅，我係冇任何收廣告費嘅，我只係俾大家知道我買嘅平機票係點買嘅啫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呢一度呢，就係呢個濱海中心。之前呢，我分享呢一段呢，就係夜晚嘅，今日呢，我就日頭去呢個濱海中心，即係 Marina Center。九雲龍自助餐廳就喺呢一間嘅濱海中心。入到呢度，我見到喺左邊好多人入去啊，嗰啲又係呢一座中心嘅職員嚟㗎。咁右邊呢邊呢，有呢個三星賣電話。除咗三星賣電話呢度呢，我就唔見到有咩商場賣嘢啦。咁望見呢一間呢，就係好靚好大㗎。聽講呢度呢，多數都係賣出嚟俾人哋住嘅。咁但係到而家都係未賣到，因為價錢太過貴啦。咁我上到嚟呢度呢，就望見呢個海鮮buffet呢個九雲龍啦。入到去呢，起初有好多朋友講話打埋稅要成70萬一個人。咁今日我哋同一班朋友去到呢，佢又話打埋稅要90幾萬，爭3萬蚊係100萬嘅，包埋杯水。咁所以咧，個個聽到個價錢咁貴，我哋就冇去食啦。因為佢話近年尾係要起價嘅。跟住我就出嚟一條街叫做何棟某，呢條街咧我都係未到過嘅，以前到而家，但係而家望見咧，成條街都好多嘢食賣喎，係好多遊客嘅。日間夜晚黑咧，我又唔係咁清楚。咁喺呢度咧就係咸魚街後邊嘅。
咁望見呢度咧就有好多啲係做 office 啲人添嘅，應該呢度有好多 office 㗎。出到鹹記街口就有一檔麵包，呢一檔麵包叫要冷，聽講啲麵包成10萬蚊一條㗎，但係一包呢個糯米飯都要3萬幾至5萬蚊。呢一檔麵包啊，以前呢又係細檔㗎，而家咧開到越開越大檔，乜嘢都有得賣㗎，包括咧燒鴨啊都有得賣，同埋嗰啲浸酸橋頭啊，嗰啲叫咩架花啊，樣樣都有㗎。賓嗒啊，賓乜都有得賣㗎。但係咧，望見佢都幾好生意嘅，都幾多人買，同尤其是麵包啊，多數係送外賣嗰啲嚟喺 hotel 訂，跟住啲Grab 咧就送外賣㗎。但係就10萬蚊咧就比較係貴咗啲啦。咁普通我哋喺大5棍、大11棍，我哋買一條麵包係2萬零蚊，都係可以叫做食得嘅。如果係加多啲肉落去，都係得個3萬零。但係呢度咧賣俾遊客食嘅。咁樣另外都有一檔都係賣到7萬蚊。咁計起上嚟咧，咁普通人咧就好少上嚟買啲麵包食啦。咁行到呢度咧，呢一個街市啊，我唔記得咗佢係唔係以前我哋叫西貢舊街市，我就唔記得咗舊街市喺度嚟啦，聽就聽得多。咁有冇邊個識得呢度係咪舊街市呢？佢就向住喺呢一個鹹記嗰度㗎。咁喺呢條路直出去呢，就係去到呢個賓騰街市啊。咁呢個係咪舊街市？我就唔識啦。咁希望有人可以提供到啲資料俾我。舊街市喺邊度呢？新街市就係賓騰。如果呢條街係西貢舊街市，咁以前呢就係好多啲廣東人同潮州人喺度住嘅，聽講就係賣米嘅主要嘅。咁以前啲人亦有錢人街市，但係呢度係咪舊街市咧？我就唔清楚，希望大家俾一個提供資料俾我。咁而家我就一路直行到出嚟呢度呢，就係檳城街市，即係我哋話咗檳騰。喺呢一度日頭都好多車，尤其是啲巴士啊，上落都係好多㗎。所以而家我係行過馬路，就行到呢一個新世界酒店對面嗰度有一間牛肉粉。聽講呢間牛肉粉都叫做幾好食，因為佢接近喺大一棍，所以係好多遊客食嘅。咁今日我嚟到呢度，我亦都係試下佢嘅牛肉粉點樣。當我食嘅牛肉粉呢，就係唔錯，最緊要呢佢係真係牛肉。其實有喺越南嗰啲幾萬蚊嘅牛粉呢，啲牛肉呢係豬肉嚟㗎，其實係食得出㗎。咁幾多錢一碗就乜嘢價錢就乜嘢肉啦。喺越南牛肉都幾貴下㗎，例如我哋食西餐食一塊牛扒係要即係100萬啊，40蚊30幾蚊美金左右啦。咁我就上到嚟呢度望見的確係好多遊客㗎，咁我就先睇下個 menu 裏邊有咩食。普通一碗石鍋，即係個石碗裝出嚟滾嘅牛肉粉就係10.05萬。咁下低有兩個價錢呢，就13.5萬同15.5萬嗰兩碗呢，佢又話澳洲牛肉啦。咁其實澳洲牛肉，我喺澳洲都食過好多澳洲牛肉，咁佢個價錢係咁擺啫，其實個牛肉係比一般靚啲啫，唔係澳洲牛肉嚟㗎。咁拎到出嚟呢碗牛肉粉呢，用個瓦碗，即係我哋話泥碗咁解啦，整到好熱咁樣。咁啲肉啦同埋啲粉就分開嘅。咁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又先放啲牛肉片落去，跟住放啲粉、放菜咁樣食。咁呢一碗嘢呢就係13.5萬啦。食啲味道就係唔錯㗎。咁所以呢一間呢牛肉粉，如果去到西貢呢，都可以試食下㗎。佢係好食過呢一個遠寨街嗰間
火烈好多嘅。食完粉之後，我哋就去呢一笪地方，就叫做nhà văn hóa Thanh Niên。嗰座高樓咧就係呢個鑽石商場 Diamond Plaza Shopping Mall。咁嗰間 shopping mall 咧就個前門就向住呢個靚涌嘅。咁喺後邊呢度咧就整咗一個好似係花園咁樣。咁通常喺越南咧年尾啊，好多地方咧整一個花園，擺滿晒啲花，同埋嗰年係乜嘢熟就擺乜嘢公仔。例如今年馬年，佢哋全部擺晒馬，咁嚟俾啲人影相嘅。喺越南咧都冇咩地方去噶，好多人咧尤其是夜晚啊，呢一個花園或者邊一個花園都好啊，就係逼晒滿人嘅，因為有個台嚟唱歌表演。咁日間咧都好多人出嚟影相，有啲人帶埋衣服嚟呢度，有個更衣室俾你哋換衫㗎。咁尤其是啲人咧就換歐人㗎。咁我睇過嚟咧，多數都係佢哋啲越南人嚟影多嘅。而家好多啲廣東人啊，即係我哋啲唐人咁講，都係換上件歐人影相嘅。喺呢一度咧，日頭咧就冇咁多人，夜晚咧就真係滿晒人。尤其是年尾喺越南，真係度度都係人擁人，人逼人嘅。雖然話越南冇咩地方去玩，但係好多地方咧唔使入場券啦，就好多人到噶啦。咁好似我咁樣去錄影咗翻嚟，咁有陣時夜晚黑啊，或者同啲朋友周圍去啊，有好多時我係冇時間即刻係擺呢啲視頻上去嘅。咁首先我又要翻睇啦，又要諗下點樣講啊，點樣解釋俾大家聽，所以我整一個片咧係好耐嘅。希望大家明白我有陣時呢啲視頻咧，我就係要有時間先整嘅。咁所以而家雖然係過咗年，但係我仍然係擺上嚟俾大家睇越南過年個氣氛係點樣啦。咁跟住呢一度咧就係呢個nhà văn hóa Thanh Niên入邊呢一個室內嘅，咁佈置到啲燈啊同埋啲花都係好靚㗎。呢啲花咧全部都係假花嚟㗎，即係我哋話布花。喺越南每逢整花園啊或者整乜嘢都好啊，裏邊一定就係有手信賣㗎，例如衣服啊、首飾啊，各樣都係有㗎，但係個價錢咧就比出邊咧貴好多㗎。日頭嚟仲可以影到啲花啊，或者賣嘢啊各樣。如果係夜晚嚟咧，就人頭湧湧，係好難錄影到嘅。有好多地方有陣時你想攞副機向住或者啲嘢食做咩都好啊，係好多人行過㗎。咁所以我都係揀日頭嚟呢度影俾大家睇個越南氣氛係點樣啦。咁好啦，呢一個視頻咧我做到呢度咧就係結束。希望大家喜歡個視頻點讚下，未訂閱撳下個 subscribe。咁同時咧就希望大家睇到前邊我所同大家講嘅機票。咁如果係住喺西雅圖咧都可以睇下㗎。咁因為咧就其他地方喺東邊咧就比較係貴啲㗎，咁西雅圖比較平啲㗎。咁600幾蚊至700蚊嘅機票翻到越南係的確好抵㗎。喺度先多謝大家咁耐以嚟支持我呢個視頻，喺度同大家講再見。